ただきます。已经是我练习冥想差不多有1个月之后，我发现冥想有一个很神奇的力量，是它能够让你开始学会怎么看。OK， 我 hold 住，你拉過去。呢個係喺我公司度拎翻嚟嘅。呢度好鬼行，好鬼行。有 wrap 埋上面，係側邊。上面分環去咗 wrap。係咪我哋平時啲貨啊？唔係。嗰個會跌落嚟咧，偷偷嗰啲貨跌落嚟，你唔該你幫佢咗佢。你平時 wrap 好高嘅咩？係啊。幾高啊？我隻手身高咁高咯。身高仲高啫。係，好高㗎啦，對我嚟講。跌啊！啲貨咁樣咁高都唔 wrap 嘅話。講我哋公司嗰啲同事癲。搬屋好攰啊！你攰唔攰啊 No。 No。就係頭先見到，所以冇人應我啦，佢嚇哋已經攰到，我咪入嚟㗎。唔係佢哋已經攰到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攰唔攰啊？好，出發食好嘢。啊！陣間仲要翻嚟執嘢，陰公。喂，你要跌埋嘅時候。仲有幾日就要還樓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喺度搞個花園，跟住剪晒啲菜落去。跟住而家因為屋企有太多紙箱紙盒，又唔想拎去回收喎，回收都要俾錢嘅大佬。跟住我哋就燒晒佢。就嚟望唔到呢個天空啦，夜晚有好多星星。好大粒啊！啲樹好大粒啊！咦？點解我仲未啊？哇！點解唔落我手掌嗰度？哇！我就嚟變冰啦！我變咗雪人啦！我變咗雪人咧，好凍嘅。我哋已經執晒我哋屋企啲嘢，依家係我間房，冇晒啲。但我哋今日就要嚟清潔屋企。睇下我個窗櫃度，睇下我個窗，簡直係幾多毛積咗成年，其實應該積咗2年㗎啦。好恐怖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嗰個窗簾點啊？一直遮住佢，真係唔知點解喎。因為一直遮住咗，你睇唔到，跟住你又冇理佢咯，係。唔通你就咁？我拎錯咗呢支嘢啊！我已經除毛嗰支，揾翻呢支啊，除毛嘅。翻嚟啦，唔識讀啊？點讀？唔識喎，毛誒。你嘅長毛嗰啲太污糟啦，新嘅。頭先啱新買，就係冇咗，傻咗啊！我點解噴到咁嘅？係咁噶，亂嚟。唔係啊，噴幾多其實？其實你噴咗一陣，你覺得 OK 嘅話，你就雙噴。等佢黐一陣間。哇！好大陣味。係好大漂白水味。OK。如果你覺得夠嘅，你就等佢即係嗰啲 chemical reaction 下先咯。
你最緊要係嗰啲，最緊要戴手套咯。我覺得做呢一個過程。因為佢會腐蝕㗎啲漂白水。有啲驚，有啲驚。同埋咧，其實有啲咧，呢啲牆位係我係做唔到，即係佢係索咗落去個牆度。佢會變咗色咯，所以其實有啲難嘅。呢度咧，呢度咧，呢個係啦係啦。通常係呢啲位，呢啲位未好大陣漂白水味喎，係㗎，咁樣㗎，係咁㗎。我之前噴都係咁。鬼叫咩？水浸啊呢度！一條啊，得啦得啦。好，跟住一陣間要開窗。我哋等一陣間睇下會點。好啊，開少少先呢度。哇，好難搞。好大陣味。咦？嚇！嘅？你要撳㗎，喂！唔可以開咗㗎咯嚇，開唔到啊？會。OK。喎。咁緊嘅。都有毛喎，呢個都冇，你要噴埋嗰個位。呢個位，呢個位。唔係個窗個位，係啊係啊。呢度？唔係啊，呢度。呢度？呢個。肯定係毛。係啊。黑色咗喎。你褪出嚟啦。好，呢陣啲邊啊，呢啲邊都要。好大陣味啊！隔離房都係啊。係啊。你唔好亂嚟啦，唔好碰牆啊嘛，亂嚟。滴晒落嚟。上面中間嗰啲位又係啊。係啊。好 crazy 啊你！好，經過一輪等候，其實都一兩分鐘。2分鐘就變咗咁樣啦。變咗啡色。哇！咦，我發現有啲唔中喎。同埋好勁啊陣味真係，一定要戴口罩咯。係如果唔啊。係陣味真係。Choking smell。以前讀書嘅 term 係啦，你要好精準咁樣逼落去啊，係咯。射落去。如果唔係佢唔夠。好啦，我有啲要可以抹噶咯。你要抹一陣再清㗎啦都要。如果唔得就要用漂白水。咁我抹咗少少先，太多啦又。哇！其實我驚佢咧表面嗰層漆會。你我驚表面嗰層漆啊，唔好諗會甩啊唔。好諗。唉，咁我捽咗先。你食到周圍都係啊！你小心啲。天啊！太多啦，太多啦。要攞個垃圾桶嚟啊。OK。好，繼續。哇！睇下抹完抹得幾乾淨。OK 喎，嗰支嘢。唔係一抹就其實冇晒係咪應該咧。係？好，望下呢邊。一爺治愈的。哦。嗰支係 OK 嘅，對於呢一隻毛。呢一隻你知。因為有啲毛好頑固，咁我哋廁所嗰個應該係要真係用漂白水，係咩？試下先啦。真係要用 gel 嗰度先搞掂。OK。 OK。跟住，上邊中間啲罅仲有，我想知呢粒嘢係唔係真係？研究下咪。得啦得啦，冇嘢。係咧，話係嘅啦。跟住好啦， OK 繼續咯，我哋。好。我哋最後一日翻嚟呢間屋企啦，住咗1年。最後一日啦。你清晒先啦，你清完。抹得好乾淨㗎，前幾日。就好亂啊！估唔到最後一日清理現場都咁亂啊！哦，呢個之前有老鼠嚟過嘅一個廚房。我已經抹乾淨晒啲爐頭嘅啦。喺度。廁所。嘻嘻。一個雜物房。係。呢個真係